大家應該記得佢哋兩個以前拍過拖，無疾而終之後，你有你嘅生活，佢有佢嘅忙碌，今日天各一方。唔聲，原來 Eddie 有新女啦！尋日有讀者報料，見到 Eddie 攬新女見家長嘅相啊，好肉緊喎。唔係咁啱啫，又唔係話見家長嘅特別觀察啦。哦，原來唔想講，咁不如講下你賣雞賣成點啦？都 OK 噶，係得。雖然話你係好好啊，但係進步緊啦。明嘅，生活艱難，講是依家又開唔到台，實好失望啦。又唔可以話失望嘅，咁你都得到一個3年嘅穩定嘅收入咯。咁嚟緊月底你就滿約港視，有咩打算啊？冇啊，而家政府咁樣搞又得翻一個台咁啊，咁咪北上咯。都同住有間公司都傾緊嘅，其實我隨時都 ready 噶啦。只要呢邊一約滿咗，就可以全程投入去上邊做。吓，咁以後喺香港咪見唔到你咯？其實主要睇工作咯，有工作就上去。咁我屋企人商量緊，睇下會唔會將香港嘅物業賣咗咯，再喺上邊買上邊物業咯。樓都賣埋，咁真係好大決心喎。